Hello，大家又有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就要玩呢個類似一啲卡牌性嘅遊戲。咁首先俾大家睇啦，佢就會有唔同嘅腰帶啦，應該係話。咁呢度就有唔同嘅腰帶挑戰啦。咁你就要挑戰越高，就你個身上面嘅腰帶就會變嗰個顏色啦。咁就入邊要打一個 AI 整出嚟嘅嘢嘅。咁啱我就有嗰啲牌啦，咁就要揀一啲限定即係有分幾多個牌嘅，唔可以全部你有乜嘢就全部攞晒咁嘅。咁所以我就剔咗嗰啲就係我帶嘅牌啦。咁呢個遊戲嘅牌呢，就係可以抽翻嚟嘅，攞寶石。就係咁嘅，咁呢一度就有好多人去撳對戰，如果人哋接受嘅話，就可以對戰噶啦。咁見到呢個超貴啦。咁其實呢隻卡牌遊戲呢，就有3個屬性嘅，就係呢一個火啦、水同冰嘅。咁就水就克火啦，火就克冰啦，冰就克水咁嘅。就係咁樣循環嘅，而呢就可以互相出牌啦。咁如果係黑對面，或者如果係元素係一樣嘅，不過數值高過佢嘅，咁就亦都可以打佢。咁上面就會一個水啦。咁如果係一個火、一個冰、一個水，3個齊晒嘅話，就可以攞到就贏噶啦。如果係3個水、3個火或者3個冰嘅話，都贏噶啦。咁見到我嗰有2個冰嘅呢一個圖案啦，上面就會見到有個水交叉係乜嘢呢？咁意思就係話如果人哋去用水贏咗我嘅話，咁如果我用嗰張牌贏咗佢嘅話，就可以查咗佢個水，令佢贏咗個水唔見嘅。咁呢個遊戲都有啲法術啦，咁我就用咗個禁止佢用法術嘅法術啦。咁嗰啲黃色就係我啲黃色，嗰啲灰色嗰啲就係嗰個邊框就係一啲等級嚟㗎啦。咁嗰啲水就係用嚟將佢要用嚟升級先，用寶石升級先有㗎啦。就係咁嘅。咁升級就喺另外嗰邊啦，就係呢度就可以升級嘅，不過要用唔同嘅錢咁嘅，就係咁嘅。咁呢一集就暫時就到呢一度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卡牌對戰都呢個卡牌呢個遊戲其實都幾好玩嘅，有元素互相相克咁嘅。咁中意呢條片亦都可以 like。亦都可以訂閱，可以撳小啷啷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嘅。咁最緊要嘅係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啦。咁呢一集就到呢一度啦，我係 Game Kings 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